呢個係我要 Posa 接觸嘅一天，因為喺 LCK 決賽當日喺 Festival Zone 嗰度接緊觸，呢個係後台。啱啱休息咗2分鐘，依家拍呢條片。唔知道小丁玲有冇幫我拍片？我一陣間收工又可以拍多條。多謝你哋嚟揾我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工作時間，多謝個小丁玲波影咗咁多咁靚嘅影片俾大家睇啊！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嗰邊嘅 staff 幫我影嘅片啦。咁當然呢，就影到我非常之靚啦，遠睇都覺得我超好睇，係咪？然後呢，我哋呢就會同粉絲合照啦。咁好多 LOL 嘅粉絲都會嚟揾我哋合照嘅喎。最驚喜嘅呢，就係有一個韓國嘅 YouTuber 定係主播呢，就走咗嚟採訪我。咁但係呢，我啲英文本身又好似唔係幾好啦。咁佢啲英文都好似唔係幾好啦。咁大家就似雞同鴨講啦。咁其實我係好緊張，所以我唔知道答啲咩，所以我就不停用我嘅手勢啦、身體動作啦，話俾佢知嘅。係啦，最後呢，我只能夠用我最熟悉嘅語言啦，撒冷嘿喲嚟答翻佢。因為我除咗撒冷嘿喲之外，我已經唔識其他韓文。然後就好尷尬咁樣講一句撒冷嘿喲之後，大家兩個喺度笑下，咁就採訪完我啦，嘻嘻。然後再介紹翻，我嗰日嘅 CP 呢，就叫做古芬娜娜姐，咁佢喺 LL 呢，其實都已經好出名㗎啦。佢企喺我隔離啊，好開心啊，好榮幸啊，好開心啊。然後嗰日我就同佢一齊企咗喺個大門口迎接大家入嚟打卡嘅。大家有冇見到靚女嘅娜姐同埋靚女嘅我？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啦。俾3秒時間估下，我哋兩個同邊個合照咗？3、2、1，冇錯，就係女版 Fika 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見到本人，收工啦！一行緊去個後台，多人啦！其實已經少人咗㗎啦，先去咗隔離攤度偷嘢食。呢個有啲差，咁你餵我食多粒啊？會唔會嘅愛啊？這是免費的嗎？原來有免費餵食服務，讚！我冇課金，我免費仔。依家準備去刷嘢，攞張飛入去睇比賽。入邊就唔拍啦，入邊就唔拍咁多啦，費事俾你哋睇晒，有俾錢㗎嘛。賽事將會下晝4點鐘正式開始，請大家盡快入場。Welcome to the LCK Cup 2020。下次見啦，咁多 LL 嘅朋友仔。而家入去睇比賽啦，大家下次見。包住入去睇。耶！你嘅賽季開局可以話係喺成個 LCK Cup 入邊啦，基本上係冇遇到任何嘅對手。今年將會係佢哋再一次挑戰殘金之路高登 road 嘅一年，呢個係佢哋好嘅開始。睇完比賽啦，下集見。